哋而家要上呢個好美麗嘅地方，朝嗰啲人遮住晒。好，我哋係嚟呢度，等下上去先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呢個地方嚟嘅。我哋啦，我哋開始行咯。我而家腳步行咗好多樓梯，咁上到去再嚟啦。好，我跳一跳先。好，落到嚟啦，睇跳一下上到嚟呢度。我哋翻去都行咗好多 steps 喎，頭先上咗好多 steps， 都等等，有人影相，我哋先行咗呢度先。好多病菇啊！我呢邊就好多花草樹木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去呢度咯，最美麗嘅地方。前面有人。好，哇！呢時候真係好靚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